貓同狗嘅性格咧唔同嘅，貓嘅服從性冇狗咁高嘅。但係咧，哎呀，你唔好行到好似賊咁啦，好冇？我諗米高咧係仲未習慣新環境啫。仲未習慣？佢咁嘅行法啊，即係話仲未適應住喺度啊。唔好話貓啦，就算係人啊，都要時間適應啦。你都講得有道理嘅。米高嚟啊！你終於都肯出嚟玩下啦！誒，老公啊，快啲出嚟睇下米高啊！你講乜嘢啊？我有嘢做緊噶。你睇下米高先啦。啊？佢想親近你啊？米高啊，我真係越嚟越中意你啦！哎呀，對唔住啊，米高。啊！我真係唔係有心踩你噶，你唔好嬲我啊！你點解咁唔小心噶？難得佢啱啱肯出嚟玩啊，你又嚇親佢啊！對唔住啊，米高，你出翻嚟啦！嚟啦，米高！我求下你啊，米高，出翻嚟啦！我哋保證咧唔會再踩到你噶啦。我哋好錫你噶，你唔好匿埋啦！你終於都肯出翻嚟啦，米高！好咯，好咯，好咯！你喺呢邊啦！春彩啊，你有事嚇親佢啦，佢又匿翻埋啦。唔通啲貓同我哋人類真係咁難溝通嘅？我就話唔係啦，我話問題唔係出於米高身上啊。哦，你即係話？冇錯啊，我哋對貓根本一啲都唔認識嘅。原來係咁樣。由今日起啊，我會買多啲關於貓嘅書嚟睇嘅。我諗咁樣咧，一定了解到米高噶。呢個辦法啊都幾好啊！哎呀！哎呀，呢杯係乜嘢嚟㗎？咁難飲嘅。你飲嗰啲，原來專俾貓飲嘅橙汁嚟㗎。哎呀，咩話？老婆啊，你睇咗咁多養貓嘅書睇成點啊？我而家至知道啊，原來貓嘅特性係咁㗎。咩話？你知唔知截稿嘅時間就嚟到㗎啦？你仲有閒心講貓經嘅？快啲交稿啦！唔該你啊！等我幫米高畫翻幅先。米高幅畫你要畫好啲㗎喎。米高話行過去啦，嚟啦，乖乖地啦。你快啲畫啦！嗯。哎呀，老公啊，你睇唔睇到啊？米高頭先嗰個樣幾得意啊！佢頭先嗰個樣真係笑死我啦！小林太太啊，呢度唔係你同隻貓玩嘅地方嚟㗎，你唔好阻住小林講稿啦。好得意啊！老公啊，睇住啊，你睇住喎。啊？點解咁樣嘅？好得意咧！本書話啲貓原來係好中意聞人哋嗰啲手指㗎。仲有冇啊？仲有點樣啫？梗係有啦！小林啊，你唔好掛住玩貓啦，夠鐘截稿㗎啦！睇住啦，佢只要聞到啲牙膏味咧，就會走㗎。仲有添啊！如果你發出啲啪啪聲咧，佢就會即刻走埋嚟。如果你俾金佢聞下咧，佢就會走開啦。咁如果你俾啲罐頭聲佢聽咧，佢就會啊。佢就會表現得好開心噶啦。如果你俾啲有薄荷味嘅煙佢聞咧，佢就會啊，就會嗱嗱聲走啊，係咪好得意咧？阿老婆，係咪過分咗啊？小林啊，你終於有稿交啦！有稿交啦！
你唔好成日為咗米高個心囉囉攣啊！但係啊，我哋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啊，有陣時都會出問題噶啦。更何況米高係隻貓嚟啊，或者我哋真係唔識得點樣養貓呢？但係啊，我哋都養咗米高咁耐啦，但係佢仍然係咁。我諗再過啲時間會好啲啩。希望係咁啦。boss 啊，死者啲嘢喺晒度啊！呢啲係啊！哇，米高你條尾啊！哎呀，睇唔到啦，米高啊，你條尾跌咗落嚟啊！遮住部電視啦，米高，米高啊！擺翻好條尾上去啦。唔係咁啊，我叫你縮翻起條尾啊！唔好再跌條尾落嚟呀！收到消息，快嚟啲銀座。係。哎呀，又嚟啦！米高啊，米高你唔好再瞓喺電視機頂啊！可能係電視機頂比較暖啦，所以佢中意走上去瞓覺啊，仲唔肯落嚟添啊！而家終於可以舒舒服服睇電視啦。有件事想問你嘅，有冇見過呢個人？嗯？點解啊？吓？米高啊！即刻擺入籠裏面啦！唔通養貓真係難過養其他寵物嘅？我諗養狗咧會比養貓容易啲嘅。養貓係一門專門嘅學問嚟嘅，一定要好有耐性至得噶。咁我都知。米高係咪跳緊舞啊？好似係啊！佢適應到啦，我諗我哋可以做到朋友啦。我諗係啊。